王朝中心外面拍一段 4K 片睇下，花园餐厅。隔篱有冇转啊？花园餐厅隔篱呢度咧，就变咗另外一间嘢喎。Hello Hello 啊，应该系以前呢间餐厅租俾佢啊，定系花园餐厅照旧咧？其中一间系自置物业嚟嘅，要问我个老友记，又系做地产嘅黄先生先知啊。Hello Hello 嗰个狄更斯系狄更斯嚟啊嘛，呢个国威森荣国药行，如果你买中药材可以考虑下去嚟呢一间。我有一个做中医嘅细伯咧，本身佢自己执药都嚟呢间。变化好大啊！以前我用 Win 嘅通讯啦，买嗰啲 data 卡咧就嚟呢一度，而家都人面全非啊！協邦保險 Gregory Sin 係嘛？冼志宏啊，中文叫做。我移民嘅時候都見佢開檔喺呢度。前面呢一度咧就以前啊東亞銀行嚟噶，我第一間通訊公司啊，兩個星期就出一次支票，就拎張支票嚟呢度攞錢嘅。即係你話以前嗰啲嘢幾老土啊！呢度有間卡拉 OK 嘅喎，據聞係自置物業嚟嘅，所以開下又唔開下冇乜所謂咁樣。行去對面慶隆中心兜下，等等啊，扣翻條安全帶先。